Hello，大家好，玉兄弟啊！最近咧有個都市話題就係咧《風林火山》麥浚龍嗰套，唔係我祖先個朋友孫武先生所講嘅四言名詞《風林火山》啊，兩回事嘅。呢套嘢咧就拍得好抽象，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尷尬到唔想睇。我睇到啲預告片咧拍嘅畫面係咪靚嘅？但係咧靚嘅嘢我點解唔睇卡通片咧？係咪先？卡通片靚過真人多聲啦，真人咁醜陋係咪先？咁就靚唔係話一個吸引到我去睇嘅一個原因，我淨係睇隻套嘢有冇劇情，但係我就咁睇，同埋嗰啲其他嘅網上嘅評價啦，咁就都知道呢套嘢咩料啊，就係垃圾片。就係一個眼高手低嘅富二代嘅一個抽象式嘅作品，美其名藝術。唔好意思，我冇乜藝術細胞，所以就絕對唔會欣賞所謂嘅藝術片、文藝片。老實講啊，即係唔好話佢啦，王家衛嗰啲片我都唔識欣賞啦。雖然佢可能拍得咧就有佢嘅深度，但係咧我就不予置評，因為唔識。可能佢點樣相比都好啦。咁王家衛同埋麥浚龍，咁係王家衛完成㗎啦，呢啲唔使講嘅。令到我諗起啦，同樣係富二代啦，向佐啦，向佐唔使講啦，又係抽象派宗師嚟嘅。拍啲嘢咧，只要你唔尷尬，尷尬嘅就係你啦，係咪先？完勝咗呢一個詞。我發覺咧，啲富二代咧都有個通病啦，就好似咧晉惠帝咁啊，何不食肉糜啊？完全咧唔了解咧底層人嘅生活同思想，純粹咧用佢哋高高在上嘅思維咧去拍佢哋想拍嘅嘢，搞到啲電影作品全部都邏輯不通啊！做啲嘢咧係極度抽象，我懷疑佢哋係隊草嗰陣時寫劇本，又或者隊草嗰陣時演繹。向佐咧你自己無啦啦咧打自己一巴，即係嗰啲坐車又要整個手指咁樣啊！我真係懷疑佢有可能啦，咁懟一懟啊，一啲香草啦，就所影響佢嘅表演嘅真係我唔知啦，咁就總言之都係抽象㗎啦，晉惠帝嗰扎咯，何不食肉糜？因為即係對底層人性嘅缺乏導致佢哋個邏輯咧有啲缺陷，做啲嘢咧就非普通人咧所能諗到嘅，即係諗到咧銅鑼灣會落雪咧，懶係浪漫。咁點解你唔喺北海道度拍咧？係咪先？喂，喺北海道嗰度演繹，整啲香港人過去打碟又好跟住殺啲日本仔咁中國市場一定拉㗎啦，係咪先？我覺得 OK 喎，而家諗喎，係咯。但係你又唔做到呢一點，係都硬係要個場景喺香港嗰度發生，咁咪好下頭咯。喂，大佬，香港都唔落雪嘅，係嘛？跟住你仲要咧，成個古仔咧斬開三節有三個唔同部分嘅主角，咁即係冇重心，唔知你想表達啲咩，又要故弄玄虛因為你冇本事啊嘛，冇本事正正經經去敘述一個故事啊嘛，所以你咪咧整到啲嘢好似好高端、好型高高在上，故弄玄虛，實際上冇料，同咧原版 EVA 差唔多啦。原版 EVA 話我睇到瞓着咗，又係成套嘢懶係嘢咁樣，好高深故弄玄虛實際上咧套嘢又狗屁不通嘅，係得啲女靚嘅啫啲女係14歲靚嘅啫又靚又後生咁樣咯，咁就冇噶啦。同埋初號機好型，僅此如此咯。不過我覺得 EVA 點都好睇過你啦，大佬係咪先？真係電影美學美學嗰方面我唔講啦，我覺得應該係呢套戲嘅優點嚟嘅。至於是否係完全係成套戲嘅優點啦，咁我就不予置評，因為我就決定唔睇呢套戲啦。其實我係曲線宣傳緊呢套戲因為我貶低你嘅同時咧，咁有人睇咗我呢套片咧，咁可能好奇嘛，咁好奇可能又睇你啲片㗎咯，咁變相我係曲線宣傳所以你都唔可以話我嘅。但係我本人嚟講咧，就堅決拒絕去睇啲垃圾片，即係哪怕你香港出品，我係一個香港人都唔會支持嘅。我支持咧係一啲我認為值得好睇嘅戲。一定要有獨立嘅思考能力㗎嘛，做人唔係話係人都睇。趁隻腳去睇，浪費咗我差唔多120分鐘嘅時間。咁就我覺得我生命咧，我個時間好寶貴嘅。我攞120分鐘咧，我睇套 A 片或者係
睇到卡通片啊，或者睇到一套有深度嘅戲，冇咩係咪先？老實講，真係風林火山喎！你呢個詞都夠晒中意，即係睇得出你係一個好中意病嘅導演咯。真係揾阿金城武嚟演，然之後啲劇情故弄玄虛，個個都擔住支煙講晒粗口，好似好型咁，但係實際上就絕對會尷尬嘅。不過唔緊要啦，只要你唔尷尬，尷尬嘅就係別人啊嘛，係咪先？呢套戲我暫時嘅觀感啦，就係咁多咯。抽象何不食肉糜？晉惠帝系列啦，香港晉惠帝啊，咁就其實咧類似呢啲片啦，即係佢個劇情咧唔係順序嘅話咧，而係咧即係穿插一啲前因後果咁去敘述嘅片咧，反而咧係美國嘅塔倫昆隆堅奴啦，咁一個鬼才導演咧，佢係做得幾好嘅，例如標殺令。標殺令啦，佢咧就有陣時佢唔係順序啊嘛，整下佢又即係播翻去之前佢究竟發生啲咩，咁就佢可以咧好輕鬆咁樣，好自然咁融合咗武士刀日本武士中國功夫西部牛仔同埋呢個黑幫嘅各種元素落去咧，就會睇得好自然嘅，一啲都唔尷尬嘅，即係當然睇得出係極度中意啦。同埋好鬼血腥啦，咁血腥都係第一集啫，第二集係為咗彌補成個下段嘅劇情要殺阿彪，咁就主要都係文戲為主，咁冇咗嗰種刺激感，所以咧我都係推薦第一集。但係你話整個標殺令系列咧係咪真係去到好好睇又唔係，但係起碼人哋咧做得自然有佢自己嘅個性之餘咧係你睇得明，咁成套戲咧我覺得。睇戲咧最緊要你表達個劇情，你要令到人哋明，係咪先？好簡單嘅，呢個最基本嘅做導演嗰個基本功嚟㗎啦。喂，睇到個戲我都唔明嘅，咁係咪浪費緊人哋嘅時間咧？同埋即係你都浪費緊你自己心血你睇戲你一定要表達到嘅思想㗎嘛。如果全部人都唔明嘅，咁究竟係你一個人咧去到頂峰咁高定係咧其他人咧喺地底咁低咧？係咪先？定係調轉咧？係嘛？你可以諗下，有陣時抽象可以，但係適可而止。係咁多啦。風林火山真係唔好侮辱我祖先嘅朋友孫武先生嘅四言名詞風林火山係咁，拜拜。